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 SPCC 31題 MC 啦。題目咧就話 A、B 咧 alpha、beta 就係呢條 equation 嘅 roots，咁啊求呢一嚿。咁大家應該遇過噶啦，一個中四嘅課題。咁首先大家見到呢一個咧，直接可唔可以用 sum of root product root 咧？兩根之和兩根之積，你發現係唔得嘅喎，砌唔到喎。咁我哋要借助一個條件啦，三 alpha 二次減六 alpha 減五係會等於零。因為 alpha 本身係 root，所以就會等於零啦。咁將呢個三 alpha 二次咧，就可以轉做六 alpha 加五。好啦，將呢個關係代翻入去，我哋就會做到六 alpha 加五，呢個打錯字添，寫錯字五，再加六 beta 減七，好，就可以出到我哋想要嘅 sum of roots 啦。呢度再減二，好，代翻 sum of roots，大家背翻條式啦，就係負 b over a。負 b over a，所以咧最後答案咧就係10啦。OK。